你個 BB 有冇試過咁嘅情況呢？佢初生嘅時候咧，其實都瞓得幾好嘅喎，可能可以一覺瞓天光啦，又或者夜晚只係飲一次奶。咁但係咧，去到3至4個月嘅時候咧，就唔同晒啦。佢可能咧夜晚咧就會係咁醒啦，叫你好多次啦，又要飲奶啊，又碌嚟碌去啊。咁好多人咧就會叫呢個做4個月嘅睡眠倒退期。咁但係其實喺睡眠科學嚟講咧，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健康現象，因為佢嘅大腦喺度升級緊啦。BB 去到3至4個月大嘅時候咧，就會發展出一次不可逆轉嘅大腦升級，佢就會好似大人一樣有4個階段嘅睡眠啦。咁所以咧呢個時期咧 BB 係一個進步嘅階段嚟嘅，咁大家父母就唔使擔心啦。咁點解 BB 會狂爆喊係咁喊要搵翻個媽媽翻嚟嘅咧？因為如果佢喺入睡嘅時候咧係抱睡啦、奶睡啦，又或者係有其他嘅睡眠連結嘅話，咁佢喺睡眠周期轉換期間就會想用翻一個相同嘅連結去幫助自己再次入睡。所以咧喺呢個睡眠倒退期間咧，就最緊要係唔好產生一個新嘅睡眠依賴啦，又或者係佢已經依賴咗啦，你慢慢幫佢練習喺床上面入睡，咁樣嘅情況就會好好多噶啦。如果你而家正喺度經歷緊3至4個月嘅睡眠倒退期，而你覺得係好辛苦嘅話咧，咁都非常之明白你嘅感受嘅。你可以留言 baby 又或者 inbox 我會幫你做一個免費嘅初步分析，睇下 BB 適唔適合進行睡眠訓練，咁會提供一啲非常之有幫助嘅科學方法去幫助你去度過呢個時期嘅。